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到我 channel，我係咧香港表妹 Annie。一直以嚟咧都有唔少嘅係親戚朋友啦，嚟香港玩嘅時候咧都會問我 Annie 啊，香港有啲咩嘅好玩好食嘅地方介紹啊？咁所以區區有好食咧，香港站咧就第一集。今集就嚟到大埔墟我呢一個地方啦。咁多嘢食，我一個人又點會食得晒咧？梗係要揾埋我嘅好朋友 Tiffany 啦。耶 Hello， 大家好。Tiffany 係 Annie 好耐冇見你啊！係啊，所以我翻嚟咧就要揾埋佢，係啦，一齊同大家食好嘢。好，我哋一齊去出發。耶，Go Go Go！係要3粒嘅客家糍粑，一個合桃糊紅豆沙喺度食，係係。哇，手勢好純熟喎，係喎，好快有一粒，好快有一粒。呢度都建議大家可以試，耶！呢一個區區有好食咧，就同大家咧嚟咗大埔呢一區啦。咁我哋咧就由朝食到晚啦，亦都咧介紹咗好多食肆啊、餐廳、景點打卡等等嘅。咁咧，如果係咧，你下次咧嚟香港嘅話咧，都可以嚟大埔呢度行下。如果嚟香港嘅朋友咧，記得去唔同嘅地區試下我哋香港唔同嘅食物同埋文化啦。好。咁如果你哋咧中意我呢一類嘅片嘅話咧，咁記住咧留言俾心心，咁等我知道。咁好啦，咁睇下我哋下一次去邊度介紹啲咩俾大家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